豆啊，就嚟6·1兒童節噶啦，唔使我提噶啦嘛，一係磅水，一係送禮物俾我。哎呀，你知唔知醜噶？你讀多2年書就嚟讀初中噶啦，學咩人過6·1兒童節？你係兒童咩？我唔係兒童，我係咩？乜我個樣唔似兒童咩？你梗係唔似兒童啦！兒童有咩特徵啊？天真無邪、聰明好學、可愛精靈噶嘛。咁你呢？你有咩？你呢就古古惑惑、死蛇爛鱔、詭計多端、賊頭賊腦。你邊忽似兒童啊？成個詐騙犯咁。喂老豆啊，我有冇咁恐怖啊？齋睇我個身形就知我係兒童啦，有咩好狡辯噶？你話你個身形啊，成身豬腩肉同街口豬肉榮有咩分別啊？睇個樣十足湯豬佬咁嘅款啊！我唔係湯豬佬啊，我係兒童嚟噶，我唔准你咁話我啊，老豆。湯豬佬有乜唔好啊？揸刀揾食噶，好過你平時喺屋企咧氹氹啦。你啊過幾年咧就嚟高過我膊頭噶啦，仲好意思問我攞兒童節嘅禮物嘅？咁你都識講啦，過幾年啊嘛，我而家仲細噶。你肥屍大隻邊度細啊？你唔係唔記得啊？窮人孩子早當家，喺舊時代，你呢個年紀已經出嚟做嘢揾食噶啦，唔好成日講自己細，你成熟啲得唔得？冇咁唔臭米氣啦。唔得啊，唔得！6·1兒童節咧，我一定要禮物，你要送俾我啊！咁我點解要送禮物俾你啊？呢個係因為你係我老豆咯。咁你點證明你係我個仔嚟噶？喂，老豆你係咪玩嘢啊？我同你一樣姓，我姓陳噶。咁如果係姓李呢，係咪就係李嘉誠個仔呢？個個就可以話係佢個仔，走過去問佢攞禮物咁啊？老豆啊，咁點先可以證明我係你個仔？好簡單啫，我個仔呢係斯斯文文嘅，勤奮好學嘅，尊老愛幼嘅，喺屋企主動做家務，唔打機，唔睇電視，考試鋪100分嘅。得啦，想我做到呢幾點呢？冇可能啊，老豆你發夢啊！哦，咁咪得咯。咁你想攞兒童節嘅禮物，又做唔到呢幾點嘅話，你都冇發夢啦。點解我覺得我好似領咗嘢咁嘅？老豆你係咪呃我啊？傻仔嚟嘅，我點會呃你啊？我哋屋企除咗我之外，係冇人呃人噶。